Hello，大家好，我係 Jerry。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黑椒汁嘅。咁我呢度咧就有啲急凍牛仔骨嘅。咁我依家先洗乾淨佢，然後醃咗佢先。咦？點解黑晒嘅？係啦係啦。哦，你撳到側邊嘅星掣，唔好撳呢個。清洗乾淨啲牛仔骨，然後將佢切好咗先。咁我建議大家咧就用鬆肉粉啦，或者用嗰啲梳打粉啦去醃一醃佢。咁如果大家唔中意鬆肉粉或者呢個梳打粉啦，咁你就唔好用。依家啦開始簡單醃製佢。咁我呢度啦就會落1湯匙半嘅豉油，少少美極，白胡椒1茶匙度。又喺度。跟住啦就鬆肉粉，鬆肉粉咧我落少少就得㗎啦，唔使落多。就係鹽、糖、澱粉、木瓜素同埋椰油1/3茶匙度就 OK 㗎啦。咁樣啦，你整出嚟啦，啲肉啦先至夠腍，唔係嘅話啲牛仔骨啦就會好硬嘅，你食極都咬極都咬唔到。咁我建議鬆肉粉啦，大家攞啲水啦開咗佢先，然後再落去啦就會好過依家咁樣啦去放。加多少少蠔油。咁樣就得㗎啦。好啦，咁而家咧就開始做呢個，唔會喐。好啦，咁而家咧就開始做呢個黑椒汁。咁今次做黑椒汁咧就會同我之前做鐵板牛扒嗰個黑椒汁咧就有啲唔同嘅。葱頭1粒，蒜頭3粒，呢度就切啲蒜蓉，1-2茶匙到嘅蒜蓉同埋乾葱就得㗎啦。另外啦，紅辣椒1條，我揾唔到啲全紅嘅，係得啲半紅半青咁，我唯有照用啦。切細粒啲，材料多少少啊，少啲啲啊，都冇所謂嘅，唔好太執着。咁呢度啦，我就會用大概20克嘅黑胡椒。黑胡椒啦，建議大家買啲新鮮嘅。如果你屋企啲黑胡椒咧用咗好耐嘅話啦，佢個香氣啦係會冇咗嘅。我之前買一支大支嘅啦，一用啦就用咗差唔多2-3年多，我都用唔晒。所以我建議咧，如果你屋企啲黑胡椒係放咗太耐嘅話咧，就抌咗佢。我就發現近排我整啲煮啲牛扒或咩都好，都冇個黑胡椒嗰個香味。黑胡椒啦就用大粒啲嘅，咁我呢度啦就磨20克到啦，大粒啲咧有嗰個口感咯。點解冇喐嘅？是不是沒有動啊？哇！好啦，咁我呢度落大概15克到嘅黑胡椒啦，就唔落太多。開火，中火得㗎啦。中火開抽氣扇，然後啦烘香佢。你烘到啦，你感覺到啦，自己想咳啦，嗰個味啦好大啦，就 OK 㗎啦。糖大概1茶匙半，然後雞粉啦，我就放1茶匙，大概你當佢5克左右啦。蠔油都係1茶匙到，然後味精。少少半茶匙咁樣 OK 㗎啦。我美極2茶匙，1、2，我開始出煙啦，係嘛？你中意辣啲啦，就落多啲。咁另外啦，我就落少少指天椒粉落去，因為我想啦個汁啦出嚟啦辣少少嘅。咁我呢度咧就放少少得㗎啦，大概放咗半茶匙落去就算㗎啦。我想佢辣少少啫，就咁呢度我落咗1茶匙到。牛油啦，都係少少就 OK 㗎啦。你冇個牛油啦，佢就唔香㗎啦。OK， 50克。另外啦，就仲要麵撈嘅。咁麵撈啦個做法，大家睇翻我上一條視頻葡汁嗰度就有教你點做㗎啦。咁上個視頻好多人問我啦，咁麵撈如果做多咗咧點算好啦？你擺落雪櫃就得㗎啦。咁如果你做太多嘅話咧，就直接擺急凍嗰度啦。好啦，咁我而家啦就先燒熱隻鑊，加少少油落去嘅。咁加啲油啦，咁啲牛油咧就唔會咁易炒燶。好啦，咁而家就放啲牛油落去，溶咗佢先，葱頭同埋蒜蓉倒入去，炒香佢先，然後將啲辣椒放埋入去，咁全程啦一直喐佢啊。我咁炒香咗之後啦，我將啲黑椒同埋啲紅椒粉放埋入去，記住一直炒啊，唔係嘅話啦，一黐咗底咧就會燶㗎啦。我就再將啲高湯放入去，咁我呢度有落220毫升嘅高湯。咁如果冇高湯啦，你就直接用水就得㗎啦。落翻多啲雞粉落去，調味料放埋落去，記住試一試啊！太鹹就加啲水。
胡椒唔夠，我可以再落多啲。醬汁煮滾咗之後啦，熄火，然後就落啲麵撈落去，2茶匙到嘅麵撈。咁記住落麵撈嘅時候啦，要熄咗個火去，攪勻咗先。唔係嘅話啦，啲麵撈啦就會啦變咗一嚿嚿噶啦。呢個就係中餐我哋平時食嗰啲黑椒汁啦，同鐵板餐嗰個有少少唔同嘅。加翻少少老抽，調翻啦。黑椒汁完成。茶餐廳炒嘅黑椒意粉啊，黑椒牛柳絲炒意粉啊，或者呢個牛仔骨啊，就可以用呢個黑椒汁噶啦。落油。咁依家啦，先炒香啲牛仔骨。你炒到佢8、9成熟啦，就可以攞出嚟噶啦。先擺一先，爆香啲洋葱、青椒放埋落去。我將頭先牛仔骨啦放埋落去。喂，然後再加啦，做好咗嘅醬汁落去。牛肉如果你想佢黑啲啦，可以加啲啦老抽落去醃㗎，多少少。咁呢個啦，黑椒牛仔汁啦，基本上啦就做好啦。黑椒牛仔骨完成。Coffee。好多汁啊！試下。OK 嘛？會唔會太鹹？鹹啲啲啦，最多係嘛？肯定，我做的怎麼會不好吃？好多汁啊！蒜蓉。好啦，咁最後啦，個黑椒牛仔骨啦，就係咁樣做噶啦。大家覺得 OK 嘛？夠簡單嘛？先食一嚿。Coffee 咁啊，剪咗個頭。點解食？冇啊，都冇得食，食唔到啦，先食自己嗰啲嘢。啊，他在裡面拱來拱去，是在找那個肉。係啊，佢就係食嗰啲肉佢啊。冇乜雞肉啦，佢就唔食啦。好啦，咁今次 video 啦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個黑椒汁咧，你哋做多咗啦，食唔晒啦，就可以啦，放喺雪櫃啦，3日左右嘅。咁如果你做咗好多啦，就建議你放急凍嗰度，咁放急凍啦，就可以放啦1到2個月啦。正常嚟講啦，都應該冇問題嘅。咁大家啦，記得啦，點翻個 like 俾我 support 一下，下期見啦，拜拜。